各位嘉賓、各位校友、各位教職員、同學，大家下午好。我係今日講座嘅司儀，98年崇基工商管理畢業嘅校友袁兆峰 David。歡迎大家嚟到利希慎音樂廳參加香港中文大學崇基學院籌辦嘅至善講座系列。除咗作為75週年校慶嘅慶祝活動之外呢個講座系列亦都係致力增進我哋嘅知識，討論一啲同個人有關、身心或者人類社會有關嘅一啲重要議題，展現我哋崇基嘅教育使命。至善講座系列嘅報名一向都非常之熱烈嘅反應。咁我知道在座可能有啲朋友係第一次參加我哋呢個講座，不過唔使擔心嘅，我哋之前嗰幾場嘅講座其實都好似可以世界盃咁樣翻睇嘅，因為我哋都錄影咗，然之後將佢擺咗上去我哋學院嘅社交媒體啦、YouTube 啦以及 Podcast 嘅頻道至善學堂，咁大家可以隨時上網上翻去重溫嘅。目前世界最重要嘅新知識嘅潮流莫過於大數據同埋人工智能 AI。由我哋日常嘅消費習慣，以至知識傳授，我哋周圍都睇到 AI 對我哋嘅影響。今日嘅講座主題創科未來嘅目的亦都係希望可以借一啲專家同我哋做分享，幫助我哋了解呢啲嶄新嘅科技點樣改變咗我哋嘅人類嘅生活同埋社會嘅改變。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一位對國家大數據同埋 AI 發展都好有貢獻嘅人士，車品國教授。容許我喺呢度介紹一下車教授嘅履歷。車品國教授 MHJP 係大數據以及人工智能嘅專家，佢喺歐洲工商管理學院 INSEAD 以及清華大學進修，曾經任職匯豐銀行、電訊盈科、微軟同埋 eBay 等等嘅大型企業。佢嘅代表作之一就係為初創企業敦煌網推出咗中國第一個以外貿交易平台做核心嘅搜索引擎。2010年車教授加入咗國內嘅科技巨頭阿里巴巴，擔任佢哋嘅集團副總裁。任內佢創立咗阿里數據委員會，亦都擔任呢一個委員會嘅首任嘅會長。領導阿里數據嘅團隊亦都獲得 Top CIO 評選為中國最佳信息化團隊。而家亦都係阿里雲智能香港同埋澳門嘅資深顧問。車教授一直都致力喺國家嘅大數據方面嘅發展。2016年佢先後為北京市啦、上海市、貴陽市擔任大數據嘅顧問。佢亦都曾經任促進中國國內香港數據流通嘅責任小組嘅港方專家嘅組長，積極推動香港成為大灣區以及一帶一路嘅大數據試點城市。2017年佢亦都榮獲國家信息中心選為中國10大最具影響力嘅大數據企業家。車教授亦都積極參與本港嘅研究同埋顧問工作。佢亦現為香港大學中國商業學院客席副教授、香港管理專業協會嘅專業實務教授，亦都曾經任香港科技園公司嘅董事局成員，現任城市規劃委員會非官方成員，以及空間數據共享諮詢委員會嘅委員等等好多項嘅公職。佢嘅著作亦都有全文 AI 人機協作必備攻略、決戰大數據以及數據嘅本質，致力向公眾推廣數據化嘅思維以及人工智能嘅核心價值。接住落嚟，不如我哋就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車教授到台上，為我哋分享人工智能引領創新與變革。有請車教授。好多謝崇基嘅邀請啊！咁有幸可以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一個近排比較多人去傾到嘅一個 topic。首先啦，唔知有大家呢度可能唔係好清楚啊。呢度其實係講緊一個而家大數據嘅即係而家嘅大模型嘅競爭啊！競爭好激烈，激烈到點呢？激烈到其實係前幾個禮拜就一出咗一個 model 叫做 Fable， 冇2個禮拜就美國刪咗，好驚我哋中國人攞咗嚟偷橋嚇。一直以嚟成個競爭裏邊我哋都有一個好得意嘅 dilemma。
大家喺度傾緊咩咧？就係咧，究竟乜嘢先至係更叻嘅大模型？咁喺度裏邊咧，大家會發現有兩個好極端嘅嘢。如果大家睇唔清楚咧，其實你可以記住一樣嘢，就係若然我哋投資更大嘅資源，去到令到個大模型嘅 parameter 越多，即係話當我哋如果係用一個神經網絡去睇咧，就係我哋裏邊嘅神經網絡嘅個端越多嚇，嗰個人就越聰明。大家都諗到啦，嗱，咁多醫生喺呢度都知道係唔係真㗎？會唔會我哋真係個腦大啲，裏邊栽多啲神經網絡咧，我哋就會聰明啲咧？未必嘅。咁但係咧，喺業界裏邊今日最大嘅討論係咩咧？越大嘅模型就越叻，將會有一日會叻到咩咧？係由我哋今日嘅我哋叫做而家 at the moment， 其實我哋去到中等人工智能，大家都好期待有一日去到一個地方叫做 AGI 咧，就叫做咩？有人叫做強人工智能，或者有人叫做 General AI。咩意思咧？就係話咧，越近頭先嘅 General AI 嘅過程中咧，佢應該越似人，即係話咧同人咧一模一樣啦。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就追求緊呢一個方向，但係有另一班科學家咧，最大嘅爭議開始諗緊咧，其實唔係 between 呢個 LLM 同埋我哋嘅使用中間裏邊，其實係有一個 layer 嘅。呢個 layer 咧有人叫佢做 intelligent layer。近排咧好多人將佢叫做 harness engineering。其實咧聽到 harness 呢個字咧，你哋大家都已經知道啦，好似架馬車咁咧，我哋要拉住佢啊，因為呢架馬車亂咁跑啊，佢亂咁跑嘅結果咧，未必一定係我哋想需要得到嘅嘢。咁如果我問下在座啦，你哋認為邊個會更似啊？任佢走，但係佢有一日咧會叻到咧，基本上係可以自己做到嘢，自動化。另一個咧就係話，我哋其實需要有一啲嘢係拉住。話俾你聽咧，其實係點樣？咁我見到阿祖標兄就話要拉住嘅。嗱，當然啦，要拉住呢個字，呢個咁嘅講法咧，可能更加多係以一個倫理嘅講法去講。但係如果一個科學個角度去睇，係唔係多 parameter 嘅大模型將會有一日咧係乜都做到？但係我覺得咧，今日其實大家應該會見到咧，成個大模型咧，其實上係俾資本市場牽制住嘅，並不係真係我哋所講咧話擺多啲錢落去，而且近排已經出現一個問題咧，我呢度話 AI scaling law， 即係話係咪繼續咧？即係話越多算力，越多我哋用得起啲電力，越多嘅算法佢有咁多 parameter， 係唔係代表到我哋就會越聰明？其實近排大家已經見到好似係唔係嘅。已經見到咧係咧，越多嘅時候，佢增加嗰個速度咧並不係咁高。如果大家留意頭先我第一張圖咧，仲有一個討論點好得意嘅。你知唔知道大家講咧邊個模型叻啲咧？其實我哋有一個 benchmark test 嘅，全世界。大概嚟講咧有4種方法去衡量。不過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4種方法嘅衡量裏邊嗰啲嘢咧，都唔係我哋日常啲問題嚟嘅。大部分咧都係啲 scientist。佢哋需要解決嘅問題咧，咁即係話，我想講俾大家聽就係，當大家如果嘥錢去用一個好叻嘅模型嘅話咧，可能 end up 咧，其實你未必用到呢個模型嘅，因為呢個模型其實同我哋日常有關係啦，甚至同商業有關係嘅嘢咧，可能都唔佔佢1%。因此我想講咧，就係話喺我哋大家追求呢樣嘢嘅時候，大家有冇諗過咧？其實我哋更加追求佢個穩定性咧。咁頭先我哋食飯嗰陣時咧，同一啲中大你哋嘅 fellow 啊，咁我哋講話問喂，如果咧我哋今日用 prompt 啦，即係我哋平時問機器嘅時候咧，最需要寫嘅第一句嘢應該係咩咧？大家有冇猜到啊？如果大家寫 prompt， 前提如果要你寫多一句嘢喺你個問題前邊，你哋會寫咩啊？嗱，後邊有好多中學生，我相信咧。你哋都日都用緊㗎啦，有冇 idea 啊？嗱，唔好客氣喎。點解咧？我發覺咧有一次咧，我因為共創明天咧，出去同啲中學生傾偈咧，我就發覺咧，中學生對呢個 topic 咧，對我哋大人咧理解更多㗎。我有陣時咧，教育局度教啲老師咧，都冇學生咁活躍㗎，甚至乎有瞌眼瞓添。但係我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同啲學生講咧，真係冇瞌眼瞓嘅，仲好積極咁同我討論咧。其實係點嗱？咁我唔賣關子啦，我自己咧一定會寫咩咧 ？If you don't know, say you don't know。啱啊，即係話你唔知你就唔好講。係我用任何嘅情況，
嘅 prompt 之前一定寫呢個字嘅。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有觀點，請你可以 call 俾我聽。點解你用呢個觀點？你要話俾我聽。其實意思想講咧，我覺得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呢個字 ，intelligence 嘅本身乜嘢先叫做 intelligence 先？個定義其實咧，我自己就認為包括咗穩定性嘅，包括咗可解釋性嘅，就唔係話咧你今日突然間好叻，突然間聽日就唔係咁樣咧。其實我係好唔 trust 到呢一個 model。OK， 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好多嘢其實係可以做。咁頭先咧有另一位你哋嘅師兄同我講，佢咧不嬲有個 theory 咧叫做左右圈，啱唔啱啊？咁樣咧，我覺得呢個係好得意嘅。佢個 theory 係講咩咧？就係話咧，如果我將頭先咧嗰句嘢叫做 If you don't know, say you don't know， 再加句嘢用佢嘅 theory 講就係咧，請你充分了解我之後，幫我執行我想你執行嘅嘢。O K 啊？因為左圈嘅意思即係話咧，你要先了解咗我先，然之後你先去幫我做嘢啊嘛。如果你唔了解我，你係點幫我做嘢咧？所以呢個地方，如果你擺埋喺個 prompt 前邊，就係話咧，咁下一句嘢係乜嘢？大家估唔估到？我係邊個？啱啊嘛？如果我係邊個，你又唔知，咁你係點服務我咧？所以咧嗱，再後一句又係咩咧？就一個就係你用乜嘢方式去服務我咧？嗱，我自己係 divide 咗5種 mode 嘅，一個叫做咩 support mode， 你支持我嘅啫；另一個叫做 analytic mode， 你幫我去分析下；第三個咧就係叫做 strategy mode， 戰略式，你幫我高一個層次睇下呢件事。第四個係咩咧？就係咧，你可唔可以用我個對手睇下我咧咁樣做法咧，究竟啱唔啱？即係你擺喺對面，好似辯論比賽咁咧，你作為對面嗰個人，你同我傾下偈，睇下我有啲咩嘢係可以進步嘅咁。嗱，幾個 mode 裏邊咧，其實佢要選擇㗎，啱唔啱啊？咁佢要根據我頭先同佢講個 topic 咧，佢根據我咧，同埋根據佢唔好 nonsense 啦，係咪？你要係 if you don't know, say you don't know，right？喺呢幾個層面下咧，你會發覺咧，係唔係頭先我有少少呼之欲出，就係話真係唔係一個大模型越大就可以解決我哋嘅問題嘅，因為個大模型 train 嘅時候，絕對唔知道邊個係車餅哥，亦都唔知道邊個係你，亦都唔知道最重要一樣嘢啊，就係咧，我咁覺得嚟到中大講呢樣嘢，絕對唔知道你嘅價值觀嚇，你嘅哲學思想啊，你嘅價值觀啊，佢絕對唔知呢啲嘢。其實喺我哋平時去做好多個 decision 嘅時候咧，我哋平時做好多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己係需要知道，或者甚至乎有陣時咧，我哋自己都唔知啊，係嘛？所以咧，我認為咧，好似後邊班你哋中學生咧，可以咧有機會嘅話，其實睇多啲哲學，其實一定會有幫助。哲學係為人類嘅嘢，就唔係 AI 嘅嘢嚟嘅。好，有幾件事情咧，個 mindset 咧，其實係出現咗一個 shift 嘅。以前咧，其實咧，我哋係 technology driven 嘅，好多嘢咧，我哋話有個科技喺度，我哋就可以做得到。但係今日咧，有咗 AI 之後咧，其實我哋反而我覺得咧，唔應該有太多嘅嘢咧，只係向住 technology driven。我哋應該係 user centric 或者 user driven 嘅 approach。其實往往咧喺近排有幾個 AI 嘅一啲application 出現嘅時候咧，你哋會發現咧 user case driven 咧，其實往往係比較更受接受嘅。但係呢一度咧，我又講翻少少 trick 俾大家聽喎嚇。你哋有冇發覺咧？當你用 AI 嘅時候咧，AI 有兩個現象，令到你哋咧好多時你哋係唔知嘅。但係其實咧呢樣嘢可能會影響佢出嚟嘅結果嘅。有冇咁樣諗過佢成日會做嘅係乜嘢啊？後邊啲中學生有冇睇法？成日讚你㗎，有冇覺得啊？喂 ，you're so smart！ 喂，你真係勁啊！喂，點解你咁都諗到嘅？點解一個機械嘅 AI 點解會咁嘅咧？你哋有冇覺得？佢生成就係咁嘅，定係有人搞到佢咁㗎？聽唔聽？有人搞到佢咁㗎係嘛？邊個出呢個產品嗰個人咯？佢哋知道啊，原來我哋人中意俾人讚，咁當然讚係冇問題嘅，唔好讚太多啊嘛。係嘛？讚太多我哋會麻木噶嘛。咁所以你會發覺咧，佢話：哇，車餅哥你真係叻啦！咁你唔好飄飄然喎。你知道咧，其實係佢背後嘅產品經理做咗咁嘅事啦。呢個係比較顯性嘅。我諗大家笑咧都會知道，大家都明啦，開始係嘛？即係話咧，俾人讚得多咧，
你要知道咧，其實咧 I'm not that good，right？ 我咁千祈唔好冇進步空間。但係另一個好得意嘅嘢咧就係咧，佢 try to 去令到俾一個快答案你去 please 你，有冇感覺？有冇人？有冇感覺咧？如果佢唔俾咁快俾你，你鬧佢啊，拍晒台啦，或者好嬲咁樣，搞錯咁耐唔出嚟嘅咁。嗱，記住喎，有啲問題咧，其實係需要時間先可以 run 到出嚟嘅。但係咧，我哋嘅產品經理咧，有陣時去做呢一啲 AI 嘅產品經理咧，佢又係 compromise 喎，佢意圖咧，佢好快脆咁俾一個答案你。但係嗰個答案咧 is not the best answer，but is the fast answer。如果你今日咧係追求一個 fast answer，你哋就唔滿意嘅話咧，咁我諗你就要諗下咧，喺有啲問題上邊，佢尤其是嗰個問題係有好重要嘅對你嚟講咧，我諗你要加多句嘢喺頭先嗰個我頭先講嗰個前提度啦。我哋叫呢種前提叫乜嘢咧？一般我哋叫做 system prompt， 系統提示詞。一般咧我哋自己用緊嗰啲咧就叫做 user 用戶提示詞嚟嘅。但係系統提示詞咧，其實就係一個問題嘅前提。咁所以呢度裏邊咧，我哋要加多個字眼啊。頭先我哋食飯嗰陣時都講過啦，叫咩啊 ？Take your time。OK， 你加多個 take your time 嘅時候咧，其實個 model 就會知道咧，哦，原來你有錢或者你有時間 ，O 唔 OK 啊？有陣時咧，有啲嘢咧係唔可以 take the long question short 嘅。若然你做咗呢件事情咧，你會發覺 he's just give you an average answer。好啦，頭先你見到我一路加咗啲嘢落去，你會唔會發覺有一日咧，你發覺我前面嗰個前提加埋咧，可能都有2000字啊。OK， 不過 it's OK， 因為 AI take 你2000字唔難。OK， 好過你答錯問題啊，係咪？2000個 token 咧，唔算係好犀利啊。當然啦。你知道而家咧用緊頭先 Fable 嗰啲模型咧，25蚊美金100萬 token， 但係用國家嘅咧0.02， 即係0.02同一個25美金嘅比較，所以咧我覺得模型唔係鬥大嘅，其實都有講身價比嘅，係咪？適合嘅模型做到嗰樣嘢，價錢比較平，其實咧。反而係我哋需要追求嘅一樣嘢，所以模型有幾大咧？第一件事就係佢有幾大同你無關啊，用唔用到先。第二個就係模型有幾大，其實我哋係咪要選擇一個 cost 更 effective 嘅模型咧？我有個習慣嘅，不過我所以想喺呢一度呢一個張圖裏邊同大家講個習慣。大家有冇試過咧？唔好咁快出一個問題，出一個答案。你有冇試過咧喺 prompt 裏邊咧同佢講啊 ？I want to discuss with you first。OK， 然之後咁樣，跟住之後咧，你就會同佢傾咗一段偈啊。其實我點睇呢個問題咧？點完咗之後啦，跟住你話 OK， 而家我想問個問題，你有冇發覺嗰個 quality 會高好多㗎？嗱，呢種方法咧就變咗咧，唔係要做一個 system prompt 嘅前提，而係先同你傾咗一個比較深度少少，我點睇呢件事情嘅方法之後，先至開始俾答案。當然啦，如果大家用個工具咧，用得好嗰啲工具咧，仲可以做多個 step 嘅。但我唔知道大家手頭用咩工具啊？如果冇呢種工具，你哋可以試下要揾一種咁嘅工具咧，就係話咧，原來我講完咗之後咧，我話咧，你可唔可以將我頭先傾嘅嘢咧 put it into a document？OK， 我下次會繼續傾呢一個 topic 嘅。咁變咗咧，你同佢傾嘅嘢就有延續性啦。頭先我哋講緊 memory 啊嘛，啱啊。我哋點樣能夠令到下一次佢依然知道我上一次傾偈嘅延續咧？咁咧你就要製造一個咁嘅 document 俾佢延續啦。唔好諗佢自己去揾翻嗰樣嘢。咁當然喺市場上今日最流行嘅，如果大家即係有追科技咧，大家會覺得現時市場上最流行嘅嘢就叫做 CurtWiki。有冇人聽過啊？有聽過舉手。嗱，CurtWiki 係咩咧？CurtWiki係講緊咧，我哋想將我哋自己識嘅嘢，將佢變成咗好似維基咁樣嘅 format。嗱，假設咧，阿教授有啲自己嘅論文，咁將住個論文咧就話咧，嗱，叫佢讀咗呢篇論文之後咧，將呢篇論文 format 成為一個 wiki 嘅 format 咁嘅論文攞咗出嚟，就將佢儲咗喺，哪怕你儲咗喺個 WinWord 度都唔緊要。但係當你下次再 touch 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你就要將你呢個 WinWord document load 上嘅話咧，話 read this document first，and then let's discuss。咁嘅話，你會發現延續性就會強好多啦。我今日特別唔講某個軟件，係因為咧，我冇辦法假設大家用緊邊個軟件啊。但係 even 你冇軟件，你都可以做我頭先嗰個
方法㗎啦，啱唔啱㗎？O 唔 OK 啊？但係咧，我仲有一個比較古怪啲嘅方得意嘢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其實我今日冇準備講啊，但係咧，我就想試下同大家講一樣嘢咧，就係咧，有一次咧，我又係喺一個會議裏邊有好多醫生，咁啊，大家都知道醫生都係聰明人嚟㗎嘛。咁但係咧，我哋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我今年60歲啦。其實我最大嘅問題係咩咧？我嘅經驗咧如日方中，當係先啦嚇。咁但係咧，我啲記憶咧真係差，即係一直跌緊啊！即係好似咧一個上一個落咁樣咯，令到我咧失咗好多。我成日都唔記得咗上次我自己講過乜，啱唔啱啊？咁所以頭先我講嗰樣嘢咧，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我就開始後來咧喺大概1年前，我開始咧就每日寫日記。但係我嘅日記咧就唔係普通日記，我嘅日記叫做 Learning Diary， 即係我每日自己學過嘅嘢咧，我就將佢記低佢。嗱，如果大家有興趣試下咧，今日在座各位咧，你可以試下，每日寫一個日記，只係你今日學咗一啲嘢，譬如你今日聽阿車斌哥講啲嘢，真係無聊啊，咁你都可以寫落去啊，你話佢真係無聊，我覺得咧其實咧應該可以咁睇嘅，咁係咪？你寫咗佢之後咧，喺30日後。你試下將呢個 document 撈上去任何你哋可以有大模型嘅 environment 裏邊啦，POE 又好 Gemini 又好，你同佢講，呢個係我30日裏邊嘅學習筆記。你可唔可以從呢個筆記裏邊去幫我揾出呢個人可以繼續學，有啲乜嘢佢需要學，有啲乜嘢佢係有興趣可以做，叫佢俾一啲 personal advice 嚟 for your development。嗱，同學其實特別有用㗎。但唔係代表我哋呢60歲嘅冇用喎。不過即係話咧，開始做呢件事情之後咧，我會發覺咧好多嘢咧係我其實implicit 自己唔係好知道，啱唔啱？係潛移默化之間咧，有一日咧，我大概而家有成年啦做咗，你知唔知佢同我講乜嘢？佢同咗一個我自己心目中夢寐以求嘅嘢，佢話：阿 Herbert 你唔好唔識扮識啦。你有幾個 topic 咧，其實係 contradictory 嘅，即係問你尋日講完嗰幾句嘢之後咧，後邊嗰句嘢咧，擺明你係唔識，你快啲學翻去啦嗰啲嘢，唔係好出醜噶嘛，啱嘛？但係我認為人幾難得，個 AI 係可以成為咗我個 coach， 調翻轉頭話俾我聽咁嘅嘢咧，啱唔啱啊？所以呢個咧係我今日突然間加碼嘅，即係我覺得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 ，AI 真係唔係一個 answering machine。如果你只係當佢一個 answering machine 咧，其實你係失去咗好多嘢，因為點解咧？成個今日嘅 LLM 嘅 AI 係來自乜嘢？係歸納法。其實佢最叻嘅嘢就係歸納。所以頭先我30日嘅筆記係嘛，甚至乎120日嘅筆記，其實咧就喺度歸納緊我嘅嘢。然之後咧，當佢歸納完之後咧，佢做另一件嘢咧就係 infer， 即係話歸納完佢就 infer 翻啦。infer 翻乜嘢咧？我講俾大家聽 ，refer 就係呢件事情係直接影響緊我出咗嗰本書嘅原因，因為咧佢 infer 一樣嘢，佢話 Herbert， 我睇完晒，即係聽完咗你講咁耐啲嘢咧，我覺得你應該寫本書嘅，叫做 AI 加60。60歲嘅人點樣面對一個 AI 去得到 AI 嘅幫助咧？我話呢本書啊，用國內個講法，一定變成爆款啊！咁所以即係想講俾大家真係驚喜嘅咧，就係第一佢 criticize 我，第二佢話俾我聽，我有啲 idea 你可以試下諗下嘅喎。咁所以因為我今日所以上呢個表嗱，點解會突然間講到呢度咧？就係咧，其實3件事情 AI 可以俾到我哋嘅 value 咧，就係 AI 點樣去 bridge 我哋以前都唔知道嗰個 data 同另一個 data 嘅關係，係嘛？嗱，當然啦，我今日講 data 嘅就話佢係 information， 我哋講緊嚇，唔係 data 喎。不過咧，而家嘅 information 咧，其實就已經叫 data 㗎啦。因為我俾一沓相俾教授咧，咁話喂，俾沓 data 你，咁啊教授唔係喎 photo 嚟㗎喎，咁個分別點解會係咁講咧？因為而家個 photo 可以 derive 好多 data，X 光片係 data 嚟，啱嘛？唔係 information 嚟嘅，因為 X 光片裏邊藏咗好多 data point 喺裏邊。咁所以咧，好多時人類渣嘅嘢喺邊咧？就係啲 data point 同 data point 之間點樣可以夾得埋？10年前我講過一句嘢，點解今年今日會突然間會有用？啱啊！呢件事情係 AI 最叻嘅。第一件事佢係 connect the dot， 係咪？佢 connect the dot， 然之後 connect the dot 之後咧，佢揾出一啲有用嘅資料俾你，同埋揾出佢哋嘅 connectivity 喺裏邊。呢個第一。第二嘅咧就係咧。佢開始因為咁樣，佢可以 discover 到一啲 pattern 出嚟，而啲 pattern 可能對你有用，
係咪？咁第三咧就係咧，佢開始做咗呢樣嘢之後咧，我哋又可以將呢啲嘢咧自動化咗佢。所以咧三件事情咧，其實嘅 AI value 咧，我哋好多時睇到第三個，我哋睇唔到前面嗰兩個。但係我想講俾特別係中學生，我特別中意同中學生講嘅就係，如果你今日已經開始明白後兩者對前兩者係一個加強嚟嘅，即係話由今日開始，你已經知道咧，你唔好亂咁抌嘢啊！你如果唔抌咧，好似我咧，我20年前已經決定唔抌 PPT， 唔抌 email， 乜都唔抌嘅。我可以做咩？你知唔知啊？我係可以攞住呢啲資料問我咧，我嘅成長係點嚟嘅？喺呢幾年裏邊，我個 thinking 嘅成長咧，有冇啲乜嘢突出嘅嘢？你可以話俾我聽，喺幾時我突然間有啲咩唔同諗法？因為我有一個 continuity 嘅 memory 啊嘛，而呢個 memory 不斷記錄緊我自己發生緊嘅事情咧，呢樣嘢倒翻轉頭。所以咧，頭先個箭嘴係 connect、discovery、automation。事實上，我想同大家講咧，調翻轉頭 automation、discovery、connect。所以因此，你而家喺呢一刻，你就要諗啦。How can I make more information available for my future to connect？ 當你諗到呢個方法嘅時候咧，你就開始明白咧，有啲嘢係唔抌得嘅。如果喺企業裏邊係乜嘢咧？就係嗰啲咧會議記錄係唔抌得嘅。因為點解有一日某機構會咁樣去做決定咧？係嘛？其實係有幾個subsequent嘅嘢發生之後去做嘅，你還原唔到嘅。但係如果你有嘅話咧，你慢慢會還原到。其實我認為咁樣，如果我頭先講咗咁耐啦，我諗都講咗半個鐘啦。其實我認為咁樣叫做 intelligence， 就唔係我哋簡單咧聽見嘅 intelligence。因為你諗下，大家都知道啦，今日嘅 IQ 測題目咧，我相信真係唔係以前嘅 IQ 嚟嘅。如果你再測今日嘅人，乜嘢叫做有 IQ 啦嚇？可能同個 AI 都有啲關係嘅。好啦，時間咧，我又要講快少少就係咧。好啦，so that 咧，我突然間有一個課題，我突然間諗，究竟係 AI 定係 IA 咧 ？AI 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IA 係咧 intelligent augmentation。OK， 嗱，如果係 AI 咧，佢係 substitute 我哋嘅 mindset 嘅可以。但係如果係 intelligence augmentation 咧，人係主體嚟。我係 more 認為咧，未來係應該係 IA 嘅。只係有一樣嘢，點解今日大家喺度講 AI 唔係好講 IA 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哋大部分嘅人其實係唔習慣點同 AI 去溝通，啱唔啱啊？我哋大部分人都唔係好知道點樣同佢溝通嘅，所以咧，我想快啲進入到我去一個 topic 先。我驚我唔夠時間咧，所以我跳到去一個我覺得比較重要呢一張圖。呢張圖咧好得意嘅，如果大家讀心理學嘅人咧，應該係遇過呢張圖嘅，叫做咧做 Zohar Window Framework。做 Window Framework 係乜嘢咧？就係話咧，如果我哋將我一個朋友同我啱識佢係 A， 我係 B， 咁啊，我哋一定會話咧，我識嘅嘢，阿祖標識唔識？識嘅話就易溝通啦。你又中大校友，我又中大校友，大家特別容易傾嘅，啱唔啱啊？咁呢個叫做 open area。咁如果將佢擺翻喺 AI 嘅層面度咧，就係咧 AI know and you know。如果你一個好熟悉嘅層面，關於香港嘅環保，跟住你同 AI 去講咧，你會發覺咧頭頭是道，好多嘢咧佢即刻幫到你。呢個係叫做 open area。但係另一個 area 咧，我哋要小心去溝通咧，就係咧咩咧 ？AI know but you don't know。一個陌生嘅 topic， 突然間咧你去問個 AI 咧，佢點可以幫到你嘅時候咧，你要小心呢個 topic 咧，其實你要做好多 verification 㗎。你就要喺個頭先我所講嘅 system prompt 度咧。多啲話俾你聽咧，如果你答我嘅時候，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你嘅觀點點嚟㗎？啱啊！咁呢樣嘢咧就係屬於呢個 area。另一個 area 咧 ，you don't know and AI don't know。咁啊，大家就真係得啖笑嘅啫，即係叫做 brainstorm。唔好即係只係攞佢作為一個 idea 去諗呢件事就得㗎啦。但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最 interesting 嘅嘢係咩咧？係 AI don't know but you know。其實我有大量嘅數據，特別如果係企業啊。大量嘅企業數據係從來唔會令個 AI 知道嘅，係咪？所以喺呢個地方裏邊咧，其實就係頭先我講溝通嘅過程中好重要嘅地方。所以頭先我哋由前邊開始同大家講個 mindset 就係話咩啊 ？If you don't know, say you don't know 啦，Who I am 啦，呢啲層面咧全部都係屬於呢個地方。Train LLM 嘅時候，從來唔會知道嘅，因為咧佢冇你嘅 data， 除非你係一個好出名嘅人啊。咁啊。
好出名嘅人都未必會啱嘅。譬如話咧，李嘉誠咁咧，只不過喺外邊爬到嘅數據關於李嘉誠嘅話咧，都只不過係啲記者訪問嘅時候佢觀點嚟嘅啫，唔係佢點諗啊。所以你係唔會知道咧喺呢個 area 度，如果你代阿李嘉誠問個問題係問唔到嘅。咁 anyway， 即係呢度俾個 perspective 俾大家咧，就係話咧，其實如果你當個 AI 係一個朋友，去幫你作為一個對象，用翻頭先左右手呢個講法咧，你就會知道咧，其實 he don't know much about you，right？ 所以因此咧，喺呢一個叫做 hidden area 度咧，其實呢個就係 AI 裏邊嘅 hidden area。成日咧，我哋話咧 AI 咧俾咗一啲叫做咩啊？幻象我哋啊，其實嗰個幻象咧係佢自己 fill in 嘅幫你。咁個責任喺邊咧？其實個責任咧喺你自己度。因為如果大家翻去試下咧，呢度冇，翻去試下啦。大家有個 prompt。今日如果大家有手機都可以即刻打開睇下，你話同我講一句嘢話 ，Do what you want to do。你睇下佢會做啲咩俾你？佢應該係五花八門嘅。我見到有同學舉喺度用啊 ，Do what you want to do 咧，有一次咧，我打完咗之後，佢即刻咧就做一個遊戲俾我 game 俾我玩，即刻生產一個新嘅遊戲，彈咗個 browser 俾我話咧 ，This is a game I designed for you。一個咧就畫咗一幅好憂鬱嘅畫咧，係一個獨角獸喺一個森林裏邊藍色嘅。但係咧，其實我個 prompt 係冇前提噶嘛，所以因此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幻象啦。所以頭先朋友問我咩叫幻象咧，就係越多空間你俾佢想像嘅時候咧，就越多幻象。越講多啲 fill 嘅 gap 嘅越多嘅時候咧，佢個幻象就越少。好 depends on 你想要乜，啱唔啱？幻象都可能係 creativity 嚟嘅喎。不過若然你頭先喺個 open 區域嗰度，你想做一啲嘢 serious 嘅話，你就話俾佢聽，你唔好俾咁多幻象我喎。好啦，有好多人咧講個 interesting 啲嘅 topic 咧，唔知大家近排有冇試過有一個咁嘅問題？佢話如果你要洗車，洗車店距離屋企100米，你應該走路去、行路去定係開車去咧？當日我哋即刻去試呢一條題目，你知唔知呢個題目嘅結果係咩啊？行路去咯，梗係咁近。嗰個 model 係而家最貴嗰個 model 嚟㗎 ，Claude 嘅答案就係行路去啊！嗱，呢個問題唔係我叻啊，係一個咧全世界裏邊嘅 AI 之父咧度出嚟嘅。佢話 It's the end of LLM， 大家唔好期望 LLM 會行到去 General AI 啦，因為 end 啦。話睇呢個問題，佢答唔到㗎。一個咁簡單人類都知道個問題，唔會托部車去㗎嘛，行路係咪？托唔起㗎嘛。洗車明明係講緊洗車啊嘛。好啦，但係呢個問題後來而家你再問咧，冇事㗎啦，因為佢就會答你咧。啱前排有個好勁嘅 AI 之父答咗個問題，而家我知道啦。你哋只不過想點啊？你哋只不過想整蠱我啫嘛。OK， 但係咧我咧自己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嘢喎。我哋香港人啊，去茶餐廳叫一味嘢叫乾炒牛河走牛肉，做唔做到？好叻喎佢。咁佢答我咧就話咧，其實乾炒牛河走牛肉咧，因為我食素㗎，咁成日去到叫餐咧，我都要叫埋咩星洲炒米，唔要乜嘢啊咁。但係我就整蠱佢啦。我話咧，去茶餐廳叫一味乾炒牛河叫走牛肉得唔得？我話得，因為咧其實即係素河啫，即係豉油黃炒河啫，其實都幾叻㗎啦已經係嘛？我話整個 trick 俾佢喎。下一個問題，我去茶餐廳叫一味星洲炒米走牛肉得唔得？佢話得喎。其實因為乜嘢啊？佢唔知道星洲炒米冇牛肉㗎嘛？啱啊！嗱，從呢度去睇，大家知道嗰個 General AI 嘅差距有幾大。不過我想講俾大家聽，如果我前邊俾咗個 recipe 佢，話俾佢聽星洲炒米嘅 recipe 係咁嘅話咧，嗱，大家明唔明我講乜？點解我頭先話個前提係好緊要啊？你想佢聰明啲，唔係要佢聰明絕頂到估到你諗乜係嘛？所以任何個 topic，如果你要佢有養分，各位同學如果做功課咧，就算咧老師叫你哋去做個閱讀閱讀嗰個咩啊？佢哋暑期作業最中意做嗰啲咧，咁你都唔好走去叫佢啊，淨係 summarize。你睇下個 system prompt，你哋諗下可以點樣令到佢更有藝術啲嘅咧 ？OK 啊，更有藝術啲去睇基道山恩仇記。而家我要寫一個 summarize 嘅時候咧，你試下話，其實你覺得基道山恩仇記喺同期嘅作品裏邊，佢偷咗邊條橋咧？啱啊！我個 summarization 裏邊咧，我要佢咧講埋偷咗邊條橋，然之後列翻晒俾我聽，佢裏邊邊一個位置其實喺同期裏邊有人講過㗎。
就等於金庸小説裏邊有好多嘢咧，其實係另一個作家喺民國時候嘅時候曾經寫過嗰個叫做《還珠樓主》。《還珠樓主》裏邊嘅嘢咧，好多係俾金庸偷橋嘅。睇到嘅其實嗰條橋變成係明顯到不得了嘅橋。不過 anyway 嚇，唔代表金庸先生唔叻啊。只不過我想講，從一個如果學生做功課或者老師要學生做功課，明知你哋會用 AI 㗎啦，我就唔會出一條叫你深埋300字一本書俾我啊。因為咁樣咧，就等你不如叫你哋嗰晚先係做功課都得㗎啦嚇。因為咧2分鐘搞掂啦。OK， 講完呢個 topic 咧，其實我仲有少少時間，我仲有15分鐘。OK， 咁咧跟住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一啲太科技嘅嘢我唔想講啦，我就想講下我自己啦。其實我本身想留一半時間俾自己嘅。我有一個天馬行空嘅想法，係天馬行空㗎嚇。咁樣就係話啦，喂，我其實咧可唔可以創造一個咧我自己嘅第二大腦咧？即係話我能唔能夠令到嘅 AI 咧 think like me 嚇？因此咧我就開始喺呢個方面裏面努力啦。咁我努力咗好一段時間，但係呢件事情咧唔係我自己去諗嘅。1962年嘅時候咧，喺 Stanford 裏邊有一個教授咧就係呢一位，佢嘅 research centre 咧就叫做 Augmenting Human Intelligence。其實同我頭先講個 idea 係一樣嘅，所以頭先講啦 IA 呢個 idea 咧 is not new， 只不過以前咧1962年嗰陣時呢位先生咧係早咗好多，因為未有大模型啊。嗱，by the way，大家知道咧大模型咧喺好多個工程師嘅睇法咧係一個意外嚟嘅，大家知唔知啊？將所有全世界可以睇到嘅嘢用足夠嘅 parameter 去讀完佢之後，竟然產生咗一種好似人嘅智能呢件事情咧，喺當其時做嘅科學家當中咧，都係有少少撞彩撞出嚟嘅。不過撞到之後咯，就開始知道咧，原來不斷增加 parameter 嘅時候啊，會令佢越嚟越聰明啊。咁因為點解我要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我覺得我成日都問翻啲中國我同期嘅科學家，問佢哋點解你哋諗唔到啊？即係點解美國會撞到呢件事出嚟，我哋撞唔到啊？其實咧都同冒險精神有關。我想講俾大家聽啦，我喺阿里巴巴嘅時候咧，2016年我哋已經撞到啦。唔係話我哋阿里巴巴叻喎，我相信2016年喺美國都有人撞到。不過我哋當其實阿里巴巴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咧，喺應該17年唔係16年，我已經離開咗㗎。其實係啲同事話俾我聽咧，係佢突然間我哋用客服啊 customer service 咧點樣可以用人工智能去答啊，叫智能客服啊嘛。點知有一日咧個客服用粗口講過。即係個 AI 客服用粗口答個客戶喎，嚇到我哋公司啲高層咧，即刻覺得呢個 project 唔做得啦，啱唔啱啊？其實係咩咧？可能係因為咧嗰個機械人嗰個客服聽得多啲客戶用粗口鬧我哋啊，咁咧佢咪以牙還牙咯，啱唔啱啊？嗱，所以大家記住一樣嘢喎，你哋用 AI 嘅時候咧，如果用軟件記住咧，都要客氣啲喎。如果你唔客氣咧，佢都對你唔客氣嘅，因為學緊你啫嘛，係嘛？咁但係咧有啲人話唔係，佢係惡啲，佢會叻啲嘅咁樣。咁你哋大家試下，係咪你對個 AI 惡啲，佢就會叻啲啦？咁樣嗱，所以我想講呢個 concept 唔係今日發生，係有人係喺度諗緊呢件事。不過咧工具未全，直到咧 LLM 真係有，我比較中意用個就係叫做擬人嘅似人嘅智能開始出現啦，就係 LLM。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對 IA 咧 Augmented Intelligence 呢件事咧開始有興趣啦。咁其中有幾個 layer 咧，其實大家會比較容易認同嘅就係knowledge 嘅 research 啦 ，skill 點樣 level up 啦，點樣幫我哋 detect 一個 blind spot 啦。嗱，呢啲嘢其實喺個第二大腦裏邊都係相當重要。頭先我咪同你講㗎，佢話俾我聽唔識扮識啦。哇！我幾開心啊！嗰日佢咁樣鬧我，因為佢咁樣鬧我，即係證明佢其實大概知道佢。頭先講過左手知道點搞啦，知道我係邊，我佢點服務我啊嘛，啱唔啱啊？好啦，但係咧，我點解話 AI 60對我哋呢啲60歲嘅年紀嘅人好緊要咧？就係我哋 information 嘅 exposure 對於我哋啲記憶差嘅人咧，其實好大困擾啊！即係基本上咧就困擾到我咧都唔知道咧嗰個重點喺邊。第二咧就係 decision 咧攰啊！每日做咁多 decision， 大家覺得我到2016年我離開阿里前咧，其實我已經去到一個我綁得好緊嘅狀態咧，係我4點後開唔到會嘅，
因為我係做數據噶嘛，我做即係 data decision 嘅人咧，我3點鐘開始咧，其實已經唔係好啊。4點鐘唔可以同一大扎人開會嘅，所以我啲同事全部都係要早翻工咧。我哋7點開始開會嘅，跟住咧我4點後就做一啲咧唔使用腦嘅嘢，即係鬧人啊嗰啲咧。咁啊就前邊就真係即係真係諗嘢嘅咁樣。仲有最差嘅一樣嘢就係 lost memory， 係嘛？所以人嘅經驗係點樣能夠我哋可唔可以將自己嘅經驗咧喺我哋今日仲係唔錯嘅情況下，可以將呢一啲經驗記低佢，然之後將呢啲經驗去用翻，起碼用翻喺自己手上嚇，又或者幫人就更好啦。不過未去到呢個地步。好啦，咁因此咧，其實講乜 by the way 咧，呢個大佬呢個講法唔係我發明啊，馬總發明啊。因為咧，馬雲喺大概2013年開始要我哋公司咧開始做嘅一個叫做阿里大佬。後來佢覺得阿里大佬太大啦，所以就叫做淘寶大佬。但係 anyway， 其實即係話咧，如果用淘寶大佬即係話咧，有冇個大佬可以幫我哋揾咗好多嘢之後咧，應該要可以賣啲咩好啊？顧客要啲乜嘢啊？嗱，我呢個 project 我就唔多講啊，因為咧其實就唔係好 interesting 嘅啫，因為賣嘢啫嘛，係嘛？但係咧我就想講咧，咩叫第二大佬咧？其實咧，第二大佬呢個 concept 咧，我覺得咧，第一個咧就係其實第一件事，如果你要令到一樣嘢變成你嘅第二大佬，我自己發覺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個價值系統好緊要。既然你要去處理，其實第一件事就會係個價值系統。咁個價值系統點嚟咧？陣間可以再講下。定係另一個咧？除咗價值系統，價值系統好似我咁，我就認為啦，我而家退咗休之後，我個主要就唔係賺錢，係咪？我個主要嘅嘢係服務社會。但係咧，我又唔係真係偉大到要咁樣，要係將所有嘅時間服務社會。總之你要足夠錢，我可以得閒去度下假，咁就 OK 㗎啦。其餘啲時間咧，我唔諗住自己要好賺咗好多錢翻嚟。但呢個價值系統會令到佢諗好多嘢嘅時候，會幫你知道咧。哦，我明啦，原來你點解會咁諗咧？係嘛？所以價值系統好緊要嘅。另一個係思想方法。人嘅思想方法唔同嘅，能唔能夠將呢啲思想方法變成一個框架，變成可以訓練？能唔能夠令到我哋識嘅嘢嘅知識庫可以數字化咗？呢個其實係一個第二大佬嘅前提嚟嘅。因呢兩個前提係好緊要嘅。咁咧，所以咧，我將我自己嘅人生分為呢3塊。一個叫做 L，Life Domain。Life Domain 咧分為咧我哋嘅能量啦、時間啦、注意力啦。我哋 Level 2咧做事咧就係工作啦、執行啦、商業啦、試錯啦、成長係學習啦。關係係包括人際啦、團隊啦、領導力啦、影響力啦、技術啦係科技啦、平台啦、人機協作啦，種種嚇。嗱，呢個應該係人人唔同嘅其實，只不過我想話俾大家，呢個係 L， 一個係 M 係咩咧？我認知一件事嘅基礎係咩？你而家突然間同我講話成日中大係一個咩地方咧？我突然間就諗起牟宗三㗎啦。即係我嘅認知系統就認為，其實中大同其他大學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嘅哲學觀係好唔同嘅，因為有錢穆。因為牟宗三，因為有唐君毅，呢啲人令到呢個學院其實咧，頭先我見到話好合群㗎，呢間大學啲同學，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認知。每一個人睇一件事一定有個認知基礎嘅。跟住咧就世界觀，一個人點睇呢個世界咧，佢係有佢自己嘅 world perspective 嘅或者叫 principle。一個人咧會點樣睇一個風險同埋一個倫理？一個人點樣做一個決策同埋判斷？一個人嘅歷史感係乜？一個人嘅概率思維概率思維比較特別嘅，因為我哋做呢行咧，我做 AI 呢行嘅咧，不嬲好多嘢都係 in terms of 概率嘅，可能唔係好多人會有呢個 M5呢個層面。跟住 O 啦，就係 O 係咩層面咧？就係咧頭先嗰兩個 L、M 咧，就係頭先阿陳教授講嗰樣嘢咧，就左手 Who am I？ 但係 O 唔同啦 ，O 咧就係佢啦，即係話嘅 AI 點樣去操作我頭先要佢做嘅嘢咧？個 O mode 咧係叫做 A 啦，精準分析 ；C 啦，創意思維 ；S 啦，陪練支持 ；X 啦，戰略思考 ；T 啦，批判對抗。Anyway 呢個咧就係咧，我每一個問題或者我每同我部電腦去接觸嘅時候咧，佢首先會去 match 到咧，呢個係 L3，呢個係 M2，呢個係 S support mode，咁我先至開始 tackle 我個問題，我應該係點樣答呢個問題？by the way 咧，呢個咁樣嘅做法咧，佢係會跳嘅，即係我一路講嘢，我一路同佢傾緊偈咧。譬如我突然間我話啦，唔係喎，你個觀點好似有啲唔啱喎，咁突然間就會跳咗去一個即係 critical thinking 嗰個位置度再去做。我而家就做緊
類似呢樣嘢。咁我用一個例子，我話咧，如果有機會嘅話咧，香港可以如何參加 COP31啊全球氣象嗰個會議咧？咁我第一件事要答我咩嘢？冇時間啊！我話11月你而家仲做呢件事，你點去啊？咁下一個就問我你想去做乜啊？我話如果你去演講嘅話咧，咁我就話啦，請你答我一件事啦，你有冇咩具體嘅人物啊、角色啊？你可以話我聽，我先幫你睇下點樣諗啊。咁其實即係佢理解到咧呢件事情咧，你唔識人咧，你都唔使去噶啦。咁 anyway， 我只係想講咧，反思本身上咧係一個大腦裏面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嚇。咁樣咧，所以因此我就想講啦，我自己嘅維度認為咧，如果要為一個60歲嘅人去建立佢未來係點樣做咧，第一件事咧就係學習佢嘅思維方式，建立佢嘅知識庫，開始要發現佢嘅盲點，跟住第二咧就係深入了解佢嘅價值觀，判斷佢嘅決策嘅取捨，成為佢日常嘅思想伙伴。三就為咗佢嘅方式，佢思考行動，同埋咧用一個身佛術時咧，可以用到我上場。你嘅思考點樣可以仍然活着？嗱，今日咧我朝頭早寫嘅一篇稿咧，我啱俾咗我助理咧。其實我係自己寫完之後，我再俾佢話：如果你係我，你會點改我篇稿啊？同埋你點解要咁樣改我篇稿啊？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唔好成日諗咧。哎呀 ，AI 幫我哋寫嘢。其實我哋可以調翻轉頭咧，係寫完篇嘢之後問個 AI 咧，喂，其實你覺得我點改善呢篇嘢咧？我有啲咩漏洞咧？裏邊有咩應該要改咧？其實有好多嘅嘢咧，唔係一定要同個自動化去睇，佢先至有一個 value 俾我哋啊。嗱，我當然我講呢件事情啦，我唔係想講自動化有罪，自動化有問題。不過咧，我相信咧，去翻我成日今日講個觀點裏邊咧，其實我哋人最重要嘅未來要諗乜嘢咧？就係乜嘢係 AI 做？乜嘢係人做嘅？如果企業分唔到呢個差別嘅話咧，嗰個企業都唔係一個偉大嘅企業。如果人揾唔到呢個差別嘅話咧，呢個人亦都唔會好有價值。所以咧，特別係後邊嘅，我成日都針對住後邊嗰班學生咧，就係話咧，一定要記住呢件事咯。即係人之為人，你有咗呢個觀點之後，佢再用 AI 咧，其實咧 AI 將會係被你所用啊。就唔係你被 AI 所用啊！因為如果你被 AI 所用嘅話咧，其實你嘅進步空間係好細嘅。你將會將大部分嘅你哋將會將大部分嘅注意力咧，就放咗喺頭先我俾大家睇呢張圖裏邊嘅 automation 嗰橛。第三，你唔會去諗 discovery， 你又會好少諗點樣可以將啲嘢 connect， 甚至乎你唔會諗咧你嘅進步空間點，因為你嘅進步空間咧，已經俾 AI 偷咗啦，你係唔會有進步空間嘅。所以咧，我就算係我自己設計自己呢一個第二大腦嘅時候咧，我不斷都有諗緊，佢會唔會 confine 咗我點諗嘢，令到我冇進步空間咧？我諗我成日都提醒自己要 keep 住清醒呢一個角度去設計一個第二大腦，而唔係一個完全取代我緊嘅自動化車品角，而係一個佢係同我一齊進步。我互相咁，我講翻我自己嘅感受啊。最後嘅時間，我想講咧，我發覺咧喺呢個過程中，呢個時間我做呢個第二大腦，我突然間聰明咗。點解咧？以前咧，即係好似人哋啲老人家要打麻雀咁啊，先至會有個少啲認知障礙啊嘛。我而家冇認知障礙啊，日日都要 tackle 佢。佢咁講完，我又要話俾佢聽，你唔啱。我話覺得應該係咁嘅咁樣。我邊日日都有打緊麻雀喎。所以咧，我發覺我個腦筋咧仲清醒過未做嘅第二大腦嘅，真係因為我發覺原來我係即係不斷每日都喺度諗緊個新嘅諗法，但係就最重要嘅就係唔好俾佢 confine 咗我哋去點諗咯。佢只係一個工具。好，咁我今日講到咁多，多謝大家。咁而家咧，接下嚟咧，我哋答問嘅環節咧，咁我哋亦都歡迎在座嘅嘉賓可以向我哋提問嘅。咁你可以咧有兩個方法。頭先工作人員同我講，可以一係咧就係問我哋工作人員攞手上面嘅紙卡啦，寫低你哋嘅問題，然之後咧交翻俾佢哋，佢哋就會傳上嚟㗎啦。又或者呢一啲可能 E 人啊，而家好興講 E 人 I 人，係咪 E 人中意舉手發問嘅，即場可以舉手。
我哋即刻有一位嘅山頂嘅同學啊，山頂嘅同學記得。我哋即刻有位嘉賓係啦，已經舉咗手啦。我講先，我係崇基校友，我都係用 AI 嘅，咁咧，但係我有一個顧慮嘅，因為咧我問佢好多唔同嘅嘢，譬如我問呢排覺得唔舒服，邊度有乜嘢問題，我好詳細咁講出嚟，問佢呢個有咩可能性，需唔需要入急症室啊之類，結果我要入咗急症室嘅，咁咧就另外我寫嘢咧，我都叫佢幫我睇下點樣改啊咁。但係我有一個顧慮啦，正如你頭先講，喺後邊嗰個人係邊個咧？我一路問佢咁多個嘢，我有陣時咧特登用另外一個人嘅名，我個朋友乜乜乜，但係發現咧佢好似都知道嗰個係我嚟嘅。咁所以咧我就有一個顧慮，到最後咧我咩都俾佢知道晒，咁我點樣可以防範呢一招咧？好，頭先我哋食晏嗰陣時咧，幾位董事都有講過呢個問題㗎啦。其實大模型係冇記憶嘅，所以咧記住你嘅嘢嘅咧就唔係個大模型，係個軟件。如果大家用嗰個軟件咧，其實個軟件記低咗我哋曾經同佢講過嘅係咩嘢。咁所以咧，如果係有一啲個人私隱嘅問題咧，其實就係個軟件佢本身上記錄低咗我哋嘢。咁當然啦，我哋就要去睇一樣嘢啦，就係嗰個軟件有冇答應過我哋，唔會將呢啲數據攞去俾其他人去使用。平台之間都有分別嘅，有啲平台咧係唔 promise 呢件事嘅，有啲平台咧係 promise 呢件事嘅，甚至乎而家喺香港有啲企業咧，當佢同佢哋合作嘅時候咧，同佢簽咗合約添。嗱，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前提啦。第一件事，Legally bound，佢係唔可以用你嘅數據去做其他人嘅嘢嘅，咁你就要首選用嗰啲工具先啦，咁樣咯。另一樣嘢咧，如果用企業啲嘅諗法咧。呢件事情應該越嚟越近㗎啦嚇，就係咧，我自己而家咧係用緊一部 Mac 機嘅，呢部 Mac 機近排炒得好勁，好貴，但係我買嗰陣時唔貴嘅，原因點解會買佢咧？係因為喺一部其實我唔係好想同個 Mac 機賣廣告啊，我只係想講咧，喺一個自己嘅 PC 度行一個大概80B 嘅模型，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嘅嘢咧，佢已經足夠用到㗎啦。咁所以喺呢種情況下咧，我哋叫做 on palm 啊嘛，即係擺喺自己部機度，所有嘅資料喺晒你嘅 hard disk 又冇出過街，模型都冇出過街。咁喺呢種情況下咧，其實就係你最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冇人會攞到你嘅嘢走。咁如果你將一啲好自己好 personal 嘅嘢咧，其實可以盡量用呢種方法。我相信呢種方法咧係越嚟越近啊，因為以前咧我哋記得早2年啫，一個80B 嘅模型咧好蠢。唔知點解咧？近排咧係進步咗啊！如果係去到200左右咧，其實已經好叻㗎啦。咁所以即係我想講呢個係一個選擇嚟嘅。咁但係從另一樣嘢去諗咧，大家要知道咧，就係數據本身上嘅安全要分界。嗱，個人少啲嘅可以唔需要諗，但係企業要諗嘅就係有啲咩嘢我係一定唔可以去街外知嘅。琴日先有人講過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咧，我哋唔可以令到將自己最值錢嘅嘢就交咗俾個外邊嗰個平台知道噶嘛，所以呢啲嘢咧一定要 keep 喺自己度咯。咁所以頭先啊，簡單地去講就係有一啲方式係可以令到佢咁嘅，不過咧你需要揾啲技術嘅人幫你做呢件事啦。因為咧自己部機點樣可以 set up 到一個大模型喺自己部機度，然後部機咧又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咁呢件事就要一啲技術嘅門檻咯。但係 after 呢個技術門檻之後咧，咁你就唔使擔心呢個數據會洩漏咯。好，我哋前面都有。好。Professor Chan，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就跟頭先師兄講嗰個問題。譬如同一個問題，你問唔同嘅人咧，雖然嗰幾個人都係絕頂聰明，知道晒所有嘅東西，但係佢嘅答案會唔同嘅。你問你阿媽，你講晒咁多嘢，我應該點？問太太、問仔、問你嘅仇人，因為人咧，係有7情6慾啦，有道德規範啦，有價值觀念啦，各樣嘢啦，有親情啦。咁好多時啲人咧，我覺得用 AI 嘅時候咧，覺得佢係一個人嚟嘅。但係咧，我要小心咧，佢唔會係用以人為本作為一個 base 去諗一個問題。所以佢答嘅嘢咧，我哋要好小心，係咪真係啱咧咁？咁最後即係正式問嗰個問題就係點樣 verify 佢個 validity 係
係佢真係答到我想問佢嘅嘢咧。OK， 嗱頭先講啦，如果係 open area 就冇問題啦。你又係專家，佢又係譬如心臟科醫生咁嘛。咁你問佢嘅時候，你好容易就會揾到佢個答案啦。咁所以咧，因此咧，我哋要試下咁樣啊，嗱試下嘅啫，唔係一定得。即係話咧，如果我就唔係呢樣嘢噶啦，咁我咧就要同個 LLM 講啦。我話咧，你係一個心臟科醫生嚇，而家你幫我 verify 下咧，呢位醫生俾我嘅結論啊，到底啱唔啱？嗱，咁就好 depends on 咧，做呢個模型嘅時候嘅數據，佢係咪真係 train 到一個佢自己裏邊嘅內涵有冇定係扮啦？如果佢個內涵係有嘅話咧，咁就有用啦。咁但係我好相信咧，醫生應該係有嘅，即係話關於某個科唔同嘅醫生咧，我相信係做到嘅。即係話咁呢個就係一個方式啦。咁如果你都唔得，你話我仲要攞到個 third opinion 咁樣啦，咁你咪試下用唔同嘅模型，因為唔同嘅模型去跑佢個數據嘅時候咧，佢個重點唔同啊。咁你咪揾多一兩個唔同嘅模型，同一個方法去問翻佢，之後睇翻佢嘅結果就變咗 third opinion 啦。一個係真實醫生，一個係Gemini 產生出嚟嘅醫生，一個係 DeepSeek。我咧其實好中意咧用死兩個 model 嘅，即係用死咩意思咧？Gemini 同 DeepSeek，因為咧 modeling 咧其實好得意嘅，佢有啲特性咧，你摸慣咗佢咧，其實你係知道佢個 performance 好似開車咁嘅啫。即係咧你開慣寶馬，突然間開嗰個 Benz，你唔慣嘅，所以咧我就興咧就自己手頭上永遠都用多兩個。咁咧，如果我覺得嗰樣嘢咧係有，即係我盡量想用兩個 contradictory 大嘅，因為 DeepSeek 咧佢 training model 裏邊咧好多中文，但係英文唔多。英文嗰邊咧得10幾% 係中文嘅啫，咁所以咧佢就變咗英文多。咁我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喎，大家語言有邏輯噶嘛，即係我呢個係我嘅理解啊。咁所以當佢學習一啲語言邏輯嘅時候，你會發覺咧外國模型咧係比較 direct 嘅出嚟嘅答案。DeepSeek 模型出嚟嘅嘢咧係比較隱晦啲嘅，即係咧佢同我哋中國人嘅語言咧係有啲相似嘅，所以如果你信我咁講咧，你盡量 diversify 啲，盡量 diversify 啲，佢令到咧揾唔同嘅 model 咧，叫佢用唔同嘅方式睇翻你同一個問題，即係我覺得咁樣就會可以解答到你頭先嘅問題咯。但係始終有一樣嘢，佢其實係一個 blind area 嘅話咧，你始終都係最好揾多個另一個心臟專家，就好過咧揾一個 AI 嘅心臟專家啦，啱啊！即係 second opinion 嗰個咧都係人嚟㗎。我覺得咧，因為你唔知啊嘛，你唔知道佢係同你講緊嗰樣嘢係扮醫生啊，定係唔係扮醫生 OK， 我哋好似後邊學生都有個問題想問係嘛？山頂嘅同學係車教授你好，你好我係嚟自瞭萬石堂嘅學生啦。咁我都同幾位朋友都係比較關注下呢啲 AI 嗰啲模型啦。咁其實都見到啦，目前嗰啲 LLM 啦，其實都係一路標緊嗰啲參數量啦。咁其實都係即係近幾年都係難以見到一啲提升。咁你會唔會覺得咧嗰啲模型嘅小型化，或者係你講嗰啲性價比模型係會係未來咧？喺商業嘅社會裏邊啊，好多謝呢位同學嘅問題，好嘅問題嚟嘅就係咧，喺商業嘅社會裏邊咧，我哋永遠都要諗賺錢嘅。如果你用一個好貴嘅模型俾我咧，我就蝕住嚟做生意係做唔到嘅，係咪？所以因此我一定會揾身價比高嘅嘢，係咪？簡單地可以咁講。但係今日個模型咧，因為開始細啊，開始慢慢細翻，所以佢嘅成本亦都係低。但我突然間因為你呢個問題咧，我想引申一件事，大家可以翻去試下㗎。當然都要有少少錢啦嚇，即係少少成本啊！我發覺咧，所有嘅 clock 嘅模型去到頭先講 Fable 啊嗰啲咧，你會發覺咧，佢望一件事咧，佢係從一個如果你想去解答嘅問題，其實係一個框架性問題，或者係一個好大宏觀嘅嘢嘅問題嘅時候咧，佢係叻啲嘅。若然係具體要點解決一個問題嘅話，你會發覺咧 DeepSeek 同埋佢咧，其實個 difference 係冇嘅。呢件事情咧，如果大家同學有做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咧，相信呢個世界未來最大嘅一次，起碼喺呢一年裏邊，最大嘅一個 difference 咧就係 Vector programming。同學有冇聽過 Vector programming 啊？即係話
你唔使 coding 噶啦，你只要話你要做乜，佢就 code 個網站俾你，code 個 application 俾你。咁我哋叫做 VIB 嚇 Visual Programming。咁呢種方式咧，其實如果你係用咗呢種方式嘅話，你會好發覺咧，我要去寫一個 program 出嚟咧，就 DeepSeek 都得。但係我要去睇一個 system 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嗰個宏觀嗰個角度睇成套嘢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咧 clock 好嘢，佢會挑到好多咧我原本喺另一個普通 application 裏面，我唔講牌子啦，費事大家引導咗大家覺得嗰個牌子唔得。其實嗰個牌子係好得嘅，因為我平時係用多啊，因為身價比高啊。但係當我去到某個地方咧，我要去用一個呢個字眼唔係太好啊，不過我只係能夠揀到嘅上帝角度。由個頂咁望翻落去，佢裏邊有啲乜嘢係 system 嘅 contradiction 或者問題嘅時候咧，我要用一個更高 model 去睇佢嘅時候咧，我會用嗰啲 model。所以選擇 model 咧，同學們就係，如果你選擇 model 嘅時候，你慢慢要去研究下，你點解做呢件事情嘅你用 Claude， 點解做嗰件事情你用 DeepSeek， 點解用某件事情嘅時候咧，你知道原來而家如果講製造 video 啊，最叻嘅梗係火山雲嗰個 model 啦。即係做 video 嗰個啊，ByteDance 出嗰個啦，又要講牌子啦，唔好意思。咁但係即係想講俾大家，用家一定係要摸清楚啲模型嘅特性，唔可以當佢係同一樣嘢咁去睇咯。咁但係呢樣嘢咧就係講緊真係大家係 serious 用嘅時候咧就要注意咯。現場觀眾，我哋後邊。車教授你好，咁都多謝你嘅分享。咁我都係崇基嘅校友嚟嘅，咁叫新年。咁有兩個問題想請教你嘅。咁就其實都類似頭先嗰個問題嘅。咁我就聽過有講法咧，佢就話其實嗰啲 model 咧，即係佢背底裏都係一個 stat 同埋一個 optimization 嚟嘅啫嘛。咁其實會唔會最後都會殊途同歸？即係去到某個位啲唔同嘅 model，其實佢哋最後個 performance 都會差唔多嘅咧。即係如果係嘅話，咁其實我哋而家係去到有幾近一個階段咧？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想問啲即係啲 LM 或者係啲其他 AI 啦，佢對一啲比較未知嘅領域咧，咁佢一個可以即係有幾好嘅 performance，甚至佢識唔識去否決一啲我哋而家啲錯嘅，但係可能係一啲好強嘅 knowledge 嘅。咁有一個例子咁嘅，譬如話喺唔知幾多年前啦，咁我哋啲主流嘅科學家認為有以太嘅存在噶嘛。即係我哋今日知道電磁波係唔需要一個 medium 去傳出去，係一個真空度去傳出去嘅。咁但係好耐以前一個主流咧就覺得係需要有以太一樣嘢嘅。咁如果當時用翻去到當時嘅時候咧，咁我 LM 就食到一啲好強嘅，譬如可能係啲教科書啊，甚至可能喺某一啲嘅 paper 咧都會食到話呢個世界係有以太嘅存在咁嘅。咁如果我哋用佢去嘗試去做個研究，會唔會話？即係佢就唔會識得去叫個 researcher 去嘗試做啲 model 或者做啲實驗去否定呢一個咁強嘅假設嘅咧？我嘅理解係咁啊，我嘅理解係咧，其實你係講緊咧 horizontal 嘅 LM 同埋 vertical。即係如果 vertical 嘅話咧，佢哋呢個係醫學而做嘅LM 嘅時候咧，佢其實咧係蠢咗嘅，但咧其實佢係叻咗嘅。點解我會咁講咧？其實佢蠢咗 as general。因為我已經話俾佢聽啦嘛，我而家係講緊醫學問題，所以因此咧，佢對如果我 train 一個 model 話俾佢聽，你叻啲啦，你醫療呢邊要叻啲啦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 general 嗰橛咧，佢就開始減翻。現時科學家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係想取捨緊呢件事。有人當然話咧，兩樣都有就最好啦，但係似乎唔係真係做到兩樣都最好。係我哋會話，我而家做一個中模型唔係大模型，但係咧佢對醫科咧係特別叻嘅。咁所以咧，我 train 佢嘅時候咧，我係 retrain 過去。即係由一個大模型，我哋近排有個詞語比較大家聽得多，叫 distillation 啊嘛。我哋 distill 嚟一個好叻嘅模型，之後叫佢喺下邊咧就做一個咁樣嘅細模型出嚟。呢個細模型係主力只係做呢件事啫。咁所以個細模型咧，對於 general 嘅嘢咧，佢蠢咗。不過咧，對於嗰個好強嗰樣嘢咧，佢就叻咗。咁呢個係其中我覺得想答你嘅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就算兩個模型係相同嘅能力。但係若然你做咗頭先我所講嘅 data knowledge management， 你會發覺咧，其實大部分嘅嘢其實係個 knowledge management 嗰邊。即係你有冇俾一啲咁嘅學科嘅前言嘅論文俾佢讀，或者俾一啲咁樣去學？咁呢樣嘢咧就唔係未必喺 training 嗰時候學唔切，可能係啱啱你而家先有個最前沿嘅一種諗法。咁你就要喺
喺一個real time 嘅 context 上面拉佢入嚟，等佢同原本嘅資料咧可以去混合埋一齊去答咯。咁所以因此專業嘅範疇嘅嘢咧，其實 LM 我自己比較中意話咧，其實大部分嘅 LM 咧係 common sense engine 嚟嘅。但係去到專業嘅範疇裏邊咧，其實都唔使好專業嘅啫。如果你今日去LM 度問咧，銅鑼灣我而家想泊喺百德新街咧附近邊個停車場最平咧，已經係答唔到㗎啦。又或者係已經就算係答到咧，佢攞緊大概6個月前嗰陣時嗰個停車場嗰張價單俾我咧，因為我自己試過，咁所以咧就發覺你諗下都唔係一個 science 太難嘅問題，佢都已經出現一個咁嘅嘢啦。所以我覺得人仲有一個好大嘅價值喺度咧，就係你要判斷到底我哋講緊嗰個 knowledge 咧，邊個係更多咯。所以複製一個人嘅諗法同埋複製一個 knowledge 咧，其實係有某程度上去講咧，係要好小心。即係點解？所以我頭先喺台上面講話，我要好成日 alert 俾自己話俾自己聽咧，佢係有缺陷嘅。我係要用佢嘅時候，我要好小心呢件事。好，我哋前面有位校友都有問題。車教授你好，我係15年畢業嘅 Eric， 亦都而家都有喺校友會度服務嘅。咁都想問下你，問一個好 generic 嘅問題，就係而家市場其實而家揾緊 AI 嘅發展嘅 bottleneck 啦，即係可能係 AI data centre，我哋講緊存儲 memory 啊，或者原材料可能 MLCC、PCB 嘅底板嘅材料嘅一啲嘅 bottleneck，可能一啲嘅 choke point 啦。但喺你角度，你覺得真正 AI 發展嘅 bottleneck 嘅 choke point 會喺邊度咧？我覺得真正佢個 bottleneck 咧，其實係佢係咪真係可以帶嚟到社會價值？而家最驚嘅一件事咧，市場上面有一個咁嘅判斷，就係話咧，如果喺1年裏邊，大概喺18個月內，我相信可能唔止冇18個月添。如果企業唔能夠用 LM 嚟到 make a big difference，OpenAI 同埋呢個 Anthropic 嘅股價並不能夠支持到現時所講嘅1萬億，佢將會突然間有一次嘅斷崖，突然間個價格一跌落嚟，個斷崖一落嚟呢，就會令到所有 develop 緊呢樣嘢嘅人都冇錢，咁成個 AI 就會出現一次嘅 collapse。健康嘅其實呢件事情，其實我哋之前好多次嘅科技嘅進步都試過㗎。阿祖標兄你應該知啦，因為經濟日報社長啊嘛，你睇過好多次個 cycle 就係咁走嘅，跟住就健康啦。一落咗嚟之後咧，跟住健康啦，價格嗰樣嘢都會好好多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現象係你睇住呢1年18個月裏邊能夠出現一啲咁嘅公司能夠做到咁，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喎。有人就話啦，咁仲要睇多一個 angle， 就係咧呢件事情係咪一個 winner takes all？ 如果係一個 winner takes all 咧，你就會發覺咧個股價依然唔喐，都冇用嘅。即係話點解咧？原來個個唔賺錢，係得 Google 賺錢，或者係得嗰幾間賺錢。咁嘅話咧，亦都谷唔起個1萬億，係嘛？因為個1萬億係需要咧好多嘅公司以前完全賺唔到咁嘅錢嘅，跟住咧佢都會賺到錢。大家 OK 啊？我呢個邏輯啱啊！嗬，好啦，但係仲有一個邏輯喺美國裏邊，大家成日都喺度講緊咧裁員係真實㗎，裁員唔係假㗎，係真係有咁嘅。喺美國其實係幾明顯嘅。咁如果有太大嘅裁員嘅出現，到底邊個去幫襯佢哋咧？又即係成個經濟圈啊點翻嚟咧？因為我哋大家都冇得撈，咁跟住咧我就節衣縮食。我又唔用啦，咁我點解要用 AI 呢？啱嘛？咁成個 AI 嘅需求亦都會降低。咁點去解決呢件事呢？咁有啲人就話咁 universal basic income 咯，係嘛？抽多啲稅咯，有電子稅啊，有各樣嘢啦。咁我又唔係做經濟嘅，所以我又答唔到呢個問題。我只係想講呢幾個喺我而家腦裏邊即係你問我呢個問題嘅時候，我腦裏邊諗到呢幾件事去reflection 話翻俾你聽，我咁諗法。呢個都係幾有趣嘅問題。不如我亦都幫即係台下有觀眾寫咗個問題上嚟，想問阿車教授嘅。咁呢位係一個崇基社會學系嘅同學嚟嘅。咁佢就話：而家知道要用嘅 AI 其實好多都要付費啦，先至可以用到個進階功能。咁多啲算力啊，多啲 token。咁一般Gemini 啊、Copilot 嗰啲免費可以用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會唔會加劇咗
社會上邊嘅不平等咧？即係話越有錢嘅人就可能攞到更多資源，用到一啲更好嘅 model，相對一啲即係資源比較貧乏嘅同學就機會比較少啲咧咁。咁喺呢一個層面去問下老師同埋一啲教授有點可以 fill up 呢個 gap，即係可以填補呢個咁嘅空隙咧？哇！老師同教授咪好大責任，即係我覺得係咁嘅現象，真係咁樣。叻嘅公司就更叻，差嘅公司就更差，啱啊！人都係咁。譬如好似喺學校裏邊啦，如果我哋咩都唔理佢嘅話咧，你會發覺咧 Band One 嘅學校，我自己曾經參觀咗啲 Band One 學校，好早就已經有做 AI workshop 噶啦，嚇。咁但係咧去到一啲中等啲嘅學校，其實佢哋係冇條件做呢件事。咁即係話喺我哋社會裏邊去諗嘅人啊，我哋要諗下咧，其實我哋點樣去令到唔好令到人才都係會出現一個 gap 喺呢個中間裏邊，呢樣嘢好重要咯。咁即係話我哋嘅資源咧，唔係幫 Band One 學校，我哋嘅資源反而係去翻一個中間個位置，令多啲人，或者甚至乎如果資源夠嘅，應該係 generally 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學習。我哋成日用一個字眼叫做 AI literacy， 不過我想講咧，我認為 AI literacy 呢個字眼本身應該後邊係有個 ing， 即係佢唔係一個 noun 嚟嘅，佢其實係一個 word 嚟嘅。唔用係唔會有 AI literacy 㗎。我不斷同你講都冇用嘅。仲有一樣嘢咧，唔教亦都係唔會有 AI literacy嘅，因為譬如道德倫理嘅嘢咧，其實應該係早啲去建樹嘅。所以頭先我哋講啊，應該唔係醫生呢個學科先一定要學道德倫理嘅。第日咧應該係 AI 啊、computer science 呢啲學科都應該，因為佢就係一個改變緊個社會嘅底層。咁所以學生其實都係可以多少少去早啲接觸呢一樣嘢。由於時間所限啦，我哋接受多最後一條問題，睇下前邊我哋有另一位校友都有個問題，可以交個咪俾佢。多謝晒車教授。咁我可能貪心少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就係咧，可能大家都會有個普遍嘅講法，就係可能 AI 多數會吹水啦。咁點解要咁樣講咧？其實你同一個問題咧，你 refresh 一次咧，或者你再 pause 再問過，其實佢俾個答案你好唔同。咁我點樣先可以即係從個 integrity 去睇？我點樣先知道第一個俾個答案就係佢 fit 到嚟最啱，或者係最幫到我嘅答案？呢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就係關於頭先我覺得好 inspiring 就係其實data 可能咩都係以歸納再 infer 去做個大前提啦。咁其實我哋去同 AI 去討論嘅時候咧，例如我舉例子話，不如 brainstorm 車，我今日問車教授咩問題？咁其實佢都係基於我本身諗緊啲乜嘢，或者係基於已知嚟車教授可能之前啲講座啊，成日去歸納啲覺得會喺呢個講座入邊應該要問嘅嘢，但係佢就跳唔出個框框。有啲咩係我哋本身喺個認知嘅範圍入邊以外可以問到車教授問題？我想問有冇啲 advice 俾到我哋，可能點樣去用個 AI 用得好啲 such that 就唔係淨係局限喺自己或者一個範圍以內去使用呢個 AI。好嘅，嗱頭先你嘅第一個問題咧，我覺得幾 interesting 啊！在座有冇人知道喺 AI 嘅模型之中有個 command 叫做 temperature？ 有冇啊？學生有冇？嗱有，我見到人額頭啊嚇 ，good 喎。嗱 temperature 咧可以等於0到好似係9啊最高。如果咧你喺答一個問題之前，你話咧 temperature 等於1或者0，意思就係話俾我聽，你唔好咁癲，唔好咁有 creativity。你咧應該係老老實實嘅啫。但係如果你好 creativity 嘅時候咧，你可以話 temperature 等於9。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掌握喺你嘅手嘅。即係你想佢唔好次次出嚟嘅答案都唔同咧，咁你就 set 個 temperature 低啲。如果你想佢次次癲啲咧，次次都唔同咧，你嘅 set 嘅 temperature 高啲。呢個係其中一個你可以處理嘅方法。而且呢個方法係最快嘅，啱嘛？呢個方法係最快嘅。另一樣嘢就係頭先我係喺前邊講啦，就係咩？乜嘢係你？佢個角色係乜嘢？呢啲嘢咧你要講清楚。即係個前提越多，幻象就越少。咁呢個一個係參數問題啊，一個咧就係你嘅背景嘅問題。呢樣嘢咧都可以令到你頭先嗰個前邊嗰個問題嘅答案咧會更穩定。而且你會發覺咧，當你做齊晒我頭先同你講嗰啲嘢之後咧，你會發覺咧 Model S 每次出嘅答案都好相似。OK，
咁你成功啦。你真真正正咧係屬於知道點樣掌控呢部車啦。如果你仲喺度發覺佢每次出嚟嘅時候咧，都係咧，點解之前成日講嗰陣時係講明明我要你穩定嘅時候，你又唔穩定咧？證明咧頭先我講嘅 AI literacy 你未到，因為你仲係好明白個引擎嘅背後咧，其實係有 temperature 呢件事嘅。個引擎嘅背後咧係有叫做 take your time 可以。個引擎嘅背後咧，原來又可以咧話俾佢聽咧，有啲乜嘢價值觀你係一定要去守嘅。你唔講呢啲嘢，其實咧佢咪做咗一件咩事啊？今日我想大家翻去之後記住呢個字眼，尤其後邊啲同學啊，叫做你 invite 緊我 do what I want to do， 啱嘛？你 invite 我㗎，唔係我想做咩嘢啊？只不過你唔講俾我聽，我咪幫你砌埋佢落去咯。你唔話俾我聽邊個係車餅角，好似後邊嗰個問題。如果我今日要同阿車教授去做一個 brainstorm， 咁你一定要問一件事啦 ，which 阿祖標兄最會問嗰啲啦，就係咧 audience 係邊個啊？係咪？即係你係邊個，我係邊個？定係我哋而家坐喺台度俾人睇緊？我哋一個辯論比賽啊！呢個 setting 你一定要 set 清楚之後咧，咁佢話俾你聽嗰個 brainstorm 裏面出嚟嘅嘢就會越靚啦。但係呢樣嘢我想講俾大家聽咧，特別係後邊啲同學咧，呢個係一個 practice 嚟嘅，係 practice 嚟嘅。你試得多咧，你慢慢有感覺。而且仲有一樣嘢喎，每個 model 反應有啲唔同㗎。所以點解我先話咧，大家揸慣車咧，最好揸慣嗰兩個 model。然之後留翻第三個係 crazy 嘅，即係咧邊個 crazy 咧 ？GROK 嗰個 model 咧，其實係有啲 crazy 嘅。Elon Musk 寫嗰個出嗰個 model 咧，咁所以咧即係人如其名啊嘛，乜嘢人出乜嘢 model， 咁所以你會發覺咧個 model 乖啲嘅 model 同一個曳啲嘅 model 之間咧，你點樣可以令佢兩者佢可以互相去碰撞咧？呢件事可以令你頭先第二個問題咧。又更有活躍，但係咧又點樣去抗翻？其實最難嘅就頭先你問嗰個第二個問題啦，又要佢乖，但係佢又要佢曳，喺你點先能夠令到個 model 咁樣咧？其實而你可以掌控到呢件事咧，呢個其實係 AI literacy 嘅一部分。好，我哋再次感謝車教授同我哋嘅分享。